好，我叫 Iris。我買個腐乳脂咧係俾我嘅仔仔食嘅，因為咧佢有中一個 RSV， 跟住佢嘅痰味特別多嘅。因為我喺 Facebook 嗰度咧我就見到呢個嗡嗡腐乳脂，咁我就嘗試下去買一個腐乳脂啦。大概食咗2-3個月，我就會見到有效果，佢就開始痰會少，又冇咁咳咗。之前因為我冇試過其他嗰啲腐乳脂或者係任何嘅藥，我就直接就買呢個腐乳脂嚟試啦。但係真係睇到好好嘅效果啦。跟住而家嘅情形就係，如果佢病嚟講就唔會咁容易病啦。同埋就算你真係會惹到傷風咳，佢嘅病徵咧都會好淺嘅，唔會好似以前未食腐乳脂之前咧，佢會咳得好犀利，傷風好犀利，而且佢會好長時間。自從食呢個腐乳脂咧，佢嘅病徵唔會好嚴重。跟住你食多少腐乳脂落去，佢好快佢就會康復啦。少咗傷風咳啦，同埋佢嘅免疫系統就好咗啲啦。跟住因為我又有介紹俾我仔仔啲朋友嘅阿媽，個個都食得好好，所以我會推薦你哋去買呢個腐乳脂嚟食啦。我大概就重複買咗4袋啦，就係因為佢好有效，所以我有介紹我嘅朋友啦。就算我住咗新加坡都好，我都會叫佢寄嚟新加坡俾我嘅，所以我會一直陸續咁樣幫佢買呢個腐乳脂。最緊要就係細路哥食得安心啫，就係咁啦。